大家好，歡迎收睇恩師教你揀佛牌。咁喺網上面咧就識到個客人啦，而家都做咗我朋友嘅。咁佢就叫 David， 咁啊打個招呼。你好。咁佢咧就想透過我咧就去到做一個算命嘅程式嚟去到了解佢嗰個人生過程，順便就問幾條問題嘅。咁如果有朋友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隨時上嚟揾我。片尾會有我公司嘅地址啦，同埋聯絡方法。咁咧呢個真實個案咧，麻煩你哋喺睇片之前咧，俾個 like 啦、訂閱啦，同埋分享出去。咁我哋去片。嗱，我哋開始啦。咁你咧，先講你嗰啲朋友先啦。你內心世界咧係唔會有任何朋友嘅，你亦都係唔需要嘅。所有嘢都係基於控制。你控制得到咧，喺你個掌握範圍入面嗰個範疇入邊咧。你控制到佢先至能夠做到你朋友。如果嗰啲朋友唔俾你控制得到咧，做唔到你朋友，因為你本身就比較霸道，要面啦，要威啦，要得到人哋嘅認同。咁點解我會咁講咧？呢度裏邊藏冇月桂，神土入邊戊癸咧就會合化做火，火又會生旺翻你嘅主氣土，所以你有啲咁嘅情形出嚟。咁而戊癸咧，嗰個癸水咧就會攻克翻嗰個火，明唔明？咁你上面咧就透咗出嚟，你本身咧即係唔好介意啦，即係你上得嚟揾我，我又免費又冇話收你錢嘅，咁應承過你話答你幾條問題，咁我就乜嘢都講。咁你係睇錢睇得比較重，即係俗稱叫做孤寒咗嚇，孤寒嘅比較嚇。咁第二樣嘢咧，喺個八字學入邊咧。講你啲仔女先啦，你啲仔女咧，你唔會有仔生嘅，你頂多籠生個女。點解咧？呢個係咪你個仔啊？跳咗入墓，而且呢個主氣見到呢條柱，就必定咧係唔能夠有仔送終嘅，即係好直白嘅。我講嘢有女就得，生個女就得，生個仔就你唔會有一生得到出嚟。如果嗰個係仔嚟講咧，唔係你生嘅，你明唔明？好啦，講你個人啦，你個人咧有好有唔好。你細個咧都幾有福氣嘅，因為丙火見到壬水，但係壬水就收咗入墓。你細個條件唔差嘅。咁第二樣嘢咧，你個人本身就幾鹹濕嘅。嗱，人啊梗係鹹濕，唔鹹濕咧就搞基嘅啫，你唔好介意。人就個人，男女都係一樣，都係鹹濕。唔鹹濕嗰個搞基嘅啫，或者做咗和尚噶啦，啱啱？咁你係鹹濕到出晒面嘅嚇。咁點解我咁講咧？嗱，你係鹹濕啫，但係你唔係淫賤，你係鹹濕，唔能夠話你淫賤，分開兩樣嘢。乜嘢叫淫賤咧？我稍後再講。咁就幾爆下嘅。咁你鹹濕咧係鹹濕到出晒面。如果你揾到一啲鹹濕仔啊，或者志同道合咧，嗰啲豬朋狗友咧。你會同佢分享你嗰啲往績啊、姓氏啊，甚至乎開個群組嚟組隊都得嘅。咁我曾經有啲客人咧接觸過咧，佢嗰啲八字咧係非常之獨特。佢鹹濕得嚟咧，佢仲要有根有氣有力，通咗根嘅。佢仲要雙重，係淫透半邊天嚇，即係好淫嘅，淫透半邊天。佢點樣淫法咧？即係難聽啲講句啦，即係睇得我個節目都係成年人啦，唔係小朋友啦。佢係好中意叫雞嘅，咁佢就唔做安全措施，就要惹埋俾個老婆嘅，搞到離婚嘅，咁都有嘅。咁佢就又組咁，佢又好似你咁啦，中意組隊啦。但係佢就係好淫啊！佢走過去日本嗰度咧就叫雞，嗰啲咧就係嗰啲退役嗰啲 AV 女優啦。咁啊 AV 女優咧個壽命好短噶嘛，後生咧就拍嗰啲鹹濕片啦、AV 片啦，老咗咧就退役咧就走去做埋嗰啲嘢嘅。咁佢就特登去到嗰度揀選嗰啲嚟去到做。咁佢咧就係我嘅客人嚟嘅。咁佢講翻俾我聽嘅啫。佢係有鋪嗰啲人咧就中意奶撻，佢奶撻啊奶到人哋報警，仲要俾人遞解出境嘅嚇。咁咩人都有嘅。咁佢個八字咧有機會我會擺上節目嘅。係好奇特嘅，佢個八字係非常之犀利嘅。咁好啦，講翻你個妻子，你個妻子咧就有陣時好似撞咗籠咁嘅。點解咧？佢太過多嘢諗啊！佢諗得
太過多嘢，顧及唔到你。你有陣時同佢溝通唔到嘅，點解咧？你同佢講啲乜嘢咧？佢左耳入右耳出，人啊比較主觀，睇你個八字就睇到你個妻子嘅性格。而且咧，因為佢太過多嘢諗咧，佢顧及唔到你。你同佢講啲咩嘢咧？佢唔係唔想聽你，佢顧及唔到你啊，所以你會覺得佢咧唔當你係咩一回事，唔尊重你。你有陣時你會覺得咁，同埋你又好中意同人鬥氣嘅。因為咧，你事業結局同埋你呢度咧都係同一個位，你喺事業結局嗰度咧，好中意同人鬥氣，而做得你嘅老婆咧都會好有壓力。你媽咪就中意管住佢，你媽咪亦都睇佢唔起，你同你媽咪亦都連成一黨走去攻擊佢，佢係好唔中意嘅，做得你老婆都好大壓力，而你老婆又中意管住你嗰啲財政啊、事業結局，佢又係咪都要管住你嘅？你就搞到你周身唔舒服嘅，就係咁樣解。啊，你明唔明？明。咁而你識埋嗰啲同事咧，就入咗落去，所有做得你嘅同事、上司、下屬，佢都有一種壓力喺度。點解咧？佢嘅壓力係嚟自於邊度咧？嚟自於你要創造嘅結局。你創造嘅結局係會俾到佢哋壓力嘅，呢個係事實嚟嘅。你明唔明啊？咁我就睇到你咧，逢係呢一年咧，你就會有啲爛桃花嘅。咁逐樣嚟啦，我哋好唔好啊？好，好，大把時間。好。啊，今日都係有幾個鐘頭預咗俾你嘅。2017年，你又會有機會喺出邊識過第二個女人，或者有第二個女人好傾慕你，你又走出去一夜情又好，或者係同佢有段情，但係就瞞住俾你老婆，你老婆就唔知嘅啫。2017年啱啱，你諗翻下2017年，好啦，再嚟啦，再嚟咧就嚟到後年啦，2027。2027咧，你又有一段咁嘅情喺度，即係揀唔揀你自己諗。咁你都結咗婚啦，無謂啦，啱唔啱先？即係我話俾你聽，呢啲係生命裏邊嗰條數嚟嘅啫，啱唔啱？就咁。咁你身體方面咧，你要注意啦。你呢度咧係冇咗金嘅，明唔明？亦係冇咗木嘅。你個肝膽有問題。我唔係話你中意飲酒飲成咁喎。你有冇你係都有呢啲飲品嘅特別傾向，但係未必一定係飲酒，可能中意飲咖啡啊。因為咧，你呢度係水啊嘛，係咪3點水啊？呢度拍住係咪一個咁嘅字啊？係。呢個字以前嚟講，以前古代嚟講冇奶茶咖啡啊嘛，係得飲酒嘅啫，啱唔啱啊？咁而家現代裏邊嚟講咧，唔能夠去到咁主觀話你係中意飲酒，我唔能夠咁講。可以話你係有一種飲品嘅傾向，特別奶茶啦，或者咖啡咧，日日都要飲嘅，唔飲唔得，或者飲啲酸性嘅嘢，或者中意特別飲酒飲茶。你係咪有啲咁嘅傾向啊？有。係啦，就係八字就無情啊嘛，就係咁樣睇到。咁你身體方面咧，注意下個肝膽，亦都注意下個肺部。係。你個肺部呼吸系統係極之有問題，啱唔啱？啱。係嘛？講得。好啦，再講。你有裝香拜神嘅習慣，而且咧你係信佛嘅。點解我咁講咧？你有金水就嗱，金水咧就耶穌基督教啊、天主教嘅。你水入咗一步咧就唔算係，你係信佛教為多嘅，信佛教咯。耶穌基督啊、天主教你就唔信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咩咧？你頭先問嗰個問題，食齋嗰個問題。嗱。信佛係咪一定要食齋咧？唔一定。喺我嘅眼中，咁道家裏邊又有三淨肉啦，即係唔殺生、食屍體肉、三淨肉。咁呢啲太長遠就唔好講啦。食齋嗰個問題，我就有幾個唔同嘅層面去到睇啦。咁信佛，你發覺泰國咧好多和尚都食肉㗎，嗰啲龍婆啊、龍婆咁樣，點解咧？你俾咩佢咪食咩咯？
佢唔會自己殺生噶嘛。以前釋迦牟尼佛係人身嘅時候，佢都係得即係後尾都係做咗佛祖噶嘛。佢去修成咗有結局之後，佢收咗好多徒弟，嗰啲徒弟咧都係攞個化緣缽走去乞食噶嘛，走去行乞噶嘛。咁人哋係施捨啲嘢俾佢，咁人哋俾啲咩佢，佢咪食啲咩咯。佢冇得揀噶，人哋俾肉佢，佢咪食肉咯；俾齋俾植物佢菜佢咪食咯。以前嗰個年代幾窮啊，食都冇得食啦。咁你肚餓就要食嘢充飢噶啦，係咪先？佢係主要係充飢維持自己生命嘅。佢唔係話特登去就揀食啲乜食啲乜噶嘛。咁人哋俾啲咩佢，佢咪食啲咩咯。咁唔通你又話佢你食肉嘅，你冇資格信佛？唔係咁計嘅，唔係咁計嘅，咁解嘅啫嚇。咁你講你個事業啦，你個事業咧，你一生人入邊咧離唔開土，你要做啲屬土屬性有關嘅嘢咧，你就非常之好嘅。咁其實你呢度叫咗嘅，我睇到你咧有一年咧特別使得多錢嘅。2022年你就特別唔見錢嘅，叫咗你。咁同埋咧1至16、17至32、33至47、48至64，呢度就65至80、81、96，佢16年為一條柱嘅。咁我睇到你咧33至到47歲咧，你嘅經濟狀況咧係比較差啲嘅，因為佢叫咗你成呢條柱裏邊嘅33至到47歲咧，成條柱入邊咧，你嘅財政咧係非常之差嘅。你點樣勤力都好啦，你都提唔起勁嘅。咁但係有冇得解咧？有得解。咁但係我同你嘅緣分未到啊嘛。咁我同你嘅緣分到咗，你而家咪上咗嚟問我咯，係咪先？咁啊，去到48至64歲咧，咁你而家都49歲啦。咁你正式入咗呢條柱咧，一路剔高，一路好起上嚟㗎啦。咁但係注意下咧，你同啲同事嘅相處，同埋同啲朋友嘅相處。咁我唔理你需唔需要真正朋友都好，咁人都要見人㗎，出街就要見人㗎啦。你同佢哋嘅相處咧，你自己就要提防啊。因為你識埋嗰啲朋友咧，即係老實嚟講咧，就冇個真心嘅。點解咧？佢會同你產生妒忌，睇唔起，即係唔抵得你啊！唔係話睇你唔起啊，唔抵得你叻過佢，唔抵得你好過佢，亦都會講你好多唔同嘅是非啊，篤背脊啊，呢頭對住你笑，嗰頭又插你幾刀啊！你會成日識埋呢啲咁嘅豬朋狗友，所以你自己就形成你有咁嘅性格咧，唔係咁中意同人哋有真心話講咯。你自己本身個性格咧都中意收埋嘅，你有好多嘢喺個內心世界嗰度咧都唔中意表達出嚟。你表達得到嗰個咧，一係就你老婆，咁你老婆又唔聽你講，就激到你生蝦咁跳。人嘅嘢好得意嘅，有啲人我睇過好多，有啲人咧就中意嗰個人咧，嗰個人又唔中意自己，咁唔中意嗰啲咧佢就黐晒埋嚟。咁年紀大咗啦，都要揾個人結婚㗎，為結婚而結婚，根本上嗰個就唔係真係自己中意嘅。咁結咗婚之後咧，佢就揾到個真係中意嘅咯喎，而嗰個又中意佢，咁佢都結咗婚啦。你諗下幾痛苦？人嘅嘢就係一種受苦，一種歷練嚟㗎啦。你哋點樣去到面對咯？點樣去到解決呢啲問題咯？咩人都有嘅。咁你亦都有冇咁嘅情況咧？你亦係有咁嘅情況嘅，都同你講咗2017啦。嚟緊2027你又有啲咁嘅情況嘅，咁你都結咗婚啦嚇，咁啊生性啲咯嚇，咁你老婆又中意管住你啲財政，又中意管住你㗎，你做啲乜嘢你老婆都要管住你嘅，你又唔中意俾佢管住喎，咁咪成日嗌交咯。咁你而家我睇到你咧，你仔就唔會有得生嘅，好老實，生女咯，咁我睇到你而家咧，頂多籠啊得個女嘅啫。咁你而家有冇小朋友啊？冇小朋友嘅，係咯，咁咪應數咯。有啲咩想問啊？嗱，你一生人入邊都離唔開屬土嘅，你做屬土嘅嘢咧，係會比較啱你，
比較啱你，你做屬土嘅嘢，但係你小心啲。舊年係甲辰，舊年你都過得唔開心啊！佢收晒成個事業收晒入墓，你舊年係唔會有氣息，唔會有咩嘢過你睇嘅。同埋你舊年嘅新歷4月啦，辰年你呢度有辰4個辰，新人卯辰，新歷4月咪辰嘅，你點樣都會同人嗌交啊，點樣都會同人有衝突，你自己諗下啦。咁呢啲衝突喺邊度嚟咧？喺個事業結局。喺個事業結局嗰度嚟，做任何嘅事業嘅結局，你都要同人發生衝突，同人鬥氣，同人嗌交嘅，咁啱唔啱？啱啊！好犀利嘅，嘈到可能會上法庭都唔出奇咁樣。咁你有啲咩問啊？財方面咧，你肯做就有嘅，你唔使擔心啊，因為而家你已經入咗呢條柱噶啦，你唔需要擔心。你做邊行？飲食啊？你飲食係做廚房入邊嘅飲食啊，定係做水吧？定係淨係做出邊嘅樓面啊？出邊樓面嗱，飲食咧就屬水嘅，就似乎就唔係咁啱你啦，就嘥咗你嗰個係喎，仲有喎，你做生意唔能夠同人夾份嘅喎，你要獨當一面自己做喎，咁你做唔做到咧？你做到嘅喎，你有成功嘅一日嘅喎，如果你肯做咁樣，咁你要同啲做屬土有關嘅行業咧就啱晒你嘅。譬如係啲咩行業？地盤咪屬土咯，地產咪屬土咯。你做地產都啱你㗎，做地產經紀嗰啲都啱你㗎。咁地產經紀咧入面要有個呢個字嘅。嗱，鏡頭嗰度我唔講啦，我費事咩啦。你要有呢個字，咁你八字入面有冇呢個字咧？你暗藏裏邊有呢個字喺度嘅。咁你冇問題嘅，你做地產嘅經紀，你跑到數係啱你做嘅。你暗藏裏邊有呢個字喺度啊嘛，最緊要。你明唔明啊？咁但係遇到呢個年份咧，你一定係同你老婆嗌交嘅，嗌到拆天嘅，就係前幾年嘅啫。2023嗱，而家今年2025年啦，舊年就2024，前年就2023，你必定同你老婆嗌到你自己都諗住離婚嗰隻嘅，嗌交嗌到嗶哩嘭冧嘅，啱唔啱？冇錯。嗌交嗌到撲街嘅啫，唔好話講粗口話咩啦。嗌交嗌死佢嘅，因為佢呢度咧合咗有個衝突喺度啊嘛。咁你想問啲咩咧？總括嚟講咧，你條命唔差嘅，但係你個人啊為人奄尖聲悶就麻乜煩。你係帶有一種奄尖喺度嘅，對住邊度奄尖咧？你媽咪都咁奄尖嘅，你媽咪係一個好奄尖嘅人，而你爸爸同你媽咪嘅關係咧，你爸爸咧就要成日管住你媽咪嘅，乜嘢都唔放心你媽咪。你媽咪個人啊非常之，即係你媽咪個人咧，我睇到你個八字咧，你媽咪個人係有一種貴族嘅心態喺度，當咗自己係一個千金小姐貴族咁嘅，係嘛？咁你爸爸咧比較細膽啲，但係佢又中意管住你媽咪。你爸爸個人又比較細膽啲，但係佢中意管住個媽咪。咁管唔管到咧，又要睇個流年太歲值個太歲爺爺飛埋嚟啦，飛埋嚟咪管到咯，唔飛埋嚟咪管唔到咯，啱唔啱？咁你今年咧好彩有一樣嘢咧係幫咗你嘅。今年係咪月字啊？辰巽字，辰巽字咧就開咗道門，咁但係都要睇下呢道門有冇鎖匙嘅，明唔明啊？咁上面要見到木，咁你呢度係咪合咗有道木喺度啊？就當木體已經係有條鎖匙。咁今年咧你係開咗一道門嘅。壬子癸丑庚寅甲戊月辰巽字丙午丁未坤辛庚酉辛戌乾亥，稱之為24山。辰巽字咧，嗱丑庚寅係鬼門，戌乾亥咧就天門。辰巽字咧係人門。咁你今年裏邊嚟講咧，你發覺咧，尤其是喺呢個農曆嘅1月、2月寅卯嘛。即係新歷嘅2、3月，喺今年裏邊咧，嗱已經過咗幾個月，而家都5月啦，新歷。你喺今年嘅新歷2、3月啦，即係立春之後咧，你會發覺你嘅人際關係個人緣係特別好嘅，因為有人門啊嘛，個人際關係啊，平時啲唔係咁啱傾嘅同事、上司都會同你啱傾咗嘅，個人際關係係特別好咗嘅。你開咗道人門啊嘛，咁你係咪天生有咧？你唔係天生有，你要撞到流年值咯。你明唔明？你撞到流年值就有啦，你個命宮都冇噶，冇出現呢道門嘅。咁你開咗呢道門，有埋條鎖匙，你咪靚仔咯。你有啲咩想問？
姻緣即係姻緣你仲問？即係你有老婆咯喎。婚姻狀態即係同而家呢個妻子嘅情況。我睇到你將會要離婚嘅喺邊一年咧，都係後幾年嘅事。咁可以幫你解嘅，解咗 lock 就冇事嘅，呢個唔需要擔心。取決於你自己係咪仲係中意你而家呢個老婆咧？咁解嘅，相嗌就唔好口噶啦，啱啱先？咁俗語中國人有句説話咧，就唔係話教壞你。夫妻本是同林鳥，大難臨頭就各自飛。嗱，呢個咧係比較偏激嘅思想，亦係偏埋一邊諗嘅。咁你結婚都山盟海誓㗎啦，去教堂又好，乜嘢都好，嗰個同你辦婚姻嗰個人做你中介人都會同你講過，無論貧窮、疾病、傷殘與否，你都會照顧對方㗎嘛。咁人嘅嘢開心就山盟海誓㗎啦，唔開心嘅時候就乜都冇㗎啦嘛。呢啲就拋諸腦後㗎啦。人係好現實㗎嘛，啱唔啱？咁你同你老婆都結咗婚，咁我睇到你幾年之後咧，就會同佢好有咁嘅機會啦，就唔係話100%啦。咁取決於你自己咯。咁貧賤夫妻就百事哀，你就冇啲咁嘅嘢嘅。貧賤夫妻即係兩夫妻冇錢就自然嗌交㗎啦。咁你有錢就點會嗌交咧？諗下去邊度旅行，去邊度買下嘢食下啲好嘢好過啦。煩，去邊度旅行好玩啲啊，咁好過啦。仲使乜會嗌交咧？係嘛？咁你又唔係嗰隻，咁但係咧，去到2027年咧，你就因為你個桃花星入咗落嚟，你就會出現一個女性嘅情人。咁而佢又你會喺你眼中，你會覺得佢個條件好過你而家個老婆，因為俾到你一種新鮮感。其實咧，人有冇愛咧，係有愛嘅，有無名心。只不過咧，佢有個多巴胺喺個腦部嗰度，佢好多嘢咧，佢接觸到一個人就產生咗嗰啲多巴胺，有一種興奮嘅感覺。呢種興奮嘅感覺咧，佢就忘記咗肚餓啦，忘記咗飢餓，忘記咗頸渴，亦忘記咗痛苦。佢因為得個開心嘅啫，但係維持好短嘅時間。當你同你老婆接觸得耐嘅時候咧，嗱，好多人都係咁嘅，個多巴胺就消失咗，就冇咗嗰種興奮嘅感覺，咁咪慢慢咪凋淡咯。好多人都係導致咁樣啫嘛。有啲人就中意控制，咩人都有嘅。你又想佢為你個作出改變，佢又想你為佢作出改變，咪大家都唔肯為大家改變，咁咪玩完咯。咁好多嘅，咁但係你2027年你就要小心啲咯。咁你就算識到個情人，你耐咗之後你都會麻木㗎。其實講真樣嘢，你而家咁多年夫妻，你同佢喺我眼中睇你個八字，亦都係睇咗你有某啲嘅狀況咧。喺你眼中咧，你而家同佢都冇種愛情，冇咗嗰種激情，你唯有帶落嚟係只有一種責任同埋親情，好似自己屋企人咁咯。啱唔啱啊？就係咁咯。咁你有咩想問啊？仲有一樣嘢想知道就係即係財運同埋即係財你要追土，置業嗰度會唔會追火追土嗱？今年係火，出年都係火，咁你要好好珍惜啦。係土都得，但係神土就唔得。每一年都有個神月㗎嘛，神你就唔得。除咗個神之外，神出丑未咧？出丑未你都可以，你咪追翻啲農曆月份咯。咁狗年、羊年、牛年都得。咁你出年馬年，後年咪羊年咯，丁未年咯。丁未年你得㗎，冇問題㗎。不過你揾到錢又有人唔抵得你啫嘛。人係咁㗎啦，係啊，又比較多是非咯。即係今年同明年都 OK 嘅。可以，絕對冇問題。你入咗呢條柱就升咗㗎啦。兼夾你呢度追火咧，一追火咧你就冇問題。但係你要留意媽咪健康啊。今年嘅下半年嚟講，其實嚟講啊，你要關心多啲屋企個媽咪啊。你媽咪個身體已經出咗問題㗎啦。喺邊度出咗問題咧？喺個呼吸系統已經出咗問題㗎啦。你媽咪啱唔啱啊？你自己小心啲。你媽咪個肺部出現問題，同埋咧嗰啲筋骨出現問題。我睇到就係咁咯。
而家已經開始發生緊，出年都係會有呢啲問題出現嘅。你自己關心下媽咪，即係會唔會留意下咯。會唔會好嚴重咁樣咧？即係跟住嗰幾年個情況，又唔會話太過嚴重，但係你會有啲咁嘅問題，你自己留意下個身體健康咯。咁就冇乜問題咯。有咩問？問得好問啊！大致上係差唔多咯。好，啱啦係嘛？講啲嘢 OK 啦。係中嘅中啊！好，就係咁多先。好，唔該晒。咁片咧就睇完啦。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嘅話咧，亦可以私底下聯絡我嘅。片尾會有我聯絡方法。咁啊，David 頭先講嘅嘢你啱唔啱？啱。 OK 啊？ OK， 好準。咁 OK，咁啊，我哋下集見，拜拜。